係，唔好喊，唔好喊。同細仔豬講，同細仔豬講我頭先講大話啫。你好，阿婆執嘢啊！我就做自媒體嘅，依家俾100蚊你，中意買咩就買咩，介唔介意將呢個過程我哋記錄低買咩？你跟尾去咯。係，我哋一齊去。我之前咧就同啲環衛工人拍過嘅啦。係咪飲去嘛？飲去就得閒。哦，可以啊，而家去啦。佢有排踩嘅喎。唔緊要，你今年幾大啊？ 72啦。哇，睇唔出。呢啲穩唔穩㗎？穩㗎啦。佢哋咁樣嘅車可以賣到幾多錢啊5蚊咯。即係咁樣先5蚊啊？哦。咁你一日可以執到幾多車？日頭執咗3、4輪。咁你咪要好早出門口？哦，已經仲要揾個32蚊啦。一日阿爺阿饅頭。跟住你未啊？都唔識㗎。跟住你未得㗎啦，你慢慢踩得㗎啦。哦，有斜坡啊！嚟，又有收穫喎。好平啲啊！呢張唔攞啊？唔攞。繼續前進，個市場喺前面。買米得唔得㗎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你中意買咩就買咩。啊！當時點買啊？有幾個人食啊？兩個。你同你老公？啊，過去嗰邊。嚇？5蚊啊？OK，可以啦。新六婆對媒體啊。我呢度得唔得？哦。想食魚啊？番魚啊12蚊，魚頭11蚊啊，黑斬啊11蚊一斤啊？係任你選啊。揀啦，最緊要新鮮。大個羅非7蚊一斤啊，好，2斤重菜啊，加油炸啦你嗰啲。你平時都係去開呢間市場買餸㗎？係，我有時係多數租住波嘛你啊？記錄美好生活。好好好，額外賣廣告使唔使收錢啊？邊使收錢？咁你平啲俾阿婆啦。平都俾佢嘅。啊，喺度俾你。3蚊4，包括10蚊雞。 10蚊啊嘛？OK，好，OK。好，多謝。 OK，唔使。咁好人我真係。同你一樣。牛肉點賣啊？ 45啊。喺度俾㗎。俾冇乜紙板，哦，20蚊。咁夠未？攞夠20蚊啦。切片係嘛？可唔可以幫佢剁埋肉餅啊？唔使啦，我翻去炒。食牛肉有營養啊，高蛋白質啊牛肉。咁貴啊！一個月係廿兩三次啫喎。啊，老細。嗯。我去買米。咁平時食咩多啊？因為食魚，食豬肉。雞咪就要食鴨咁啊！你有嚟過嗰冇？我好少。好少。啊，老闆娘。買米，邊啲係幾錢一斤㗎嘛？香米啊！好食，香米。好食喎。幾錢一斤啊？2蚊8，我攞50蚊啦。我攞50蚊。係。哦，50蚊，佢啱先聽到你講50斤啊。係啊係，我話攞50蚊。哦，攞50蚊。唔係攞50斤，攞50。哦。我都好慣嚟點樣買米。哦，平時都喺嗰度買嘅。哦。咩台？唔係 TVB，唔係本港台，抖音台。識睇呢部手機。你知唔知抖音啊？冇啊。手機㗎，我睇老人機喎。講你知一隻字都唔識，三姊妹做帶又冇學翻。揾錢。12歲出嚟拋起鑼咁砰，變一出嚟擔機位啊！15歲啫，領3份工啊，3份嘅啊。50蚊阿姨。我俾。OK。好生意啊！15歲冇得老豆啦，多謝你。唉，唔使。買把香，你執啲垃圾㗎嘛，好似生係啦。喂，你好。係。嗰啲幾錢一把？嗰啲18蚊。18。夠啊嘛？攞啦，唔緊要。啊。OK，俾咗啦。啊，唔該嚇。唔使，阻咗你時間啫嘛。唔阻，就咁得啦。啊。睇魚都睇啲成千銀啊，隻魚啊。或者身體啊有少少唔舒服。你啲仔女咁樣知道你出嚟，知㗎。咁佢哋唔反對咩？反對冇辦法啦，咁啊，佢有供樓啊。佢哋有自己嘅生活有壓力。兩個仔結婚都幾年就嚟啲婚，如果唔係咁，我都唔執垃圾㗎啦。出嚟開心下咁，多人有時有蚊啊，俾啲紙皮你咁啊，開心下。有時得10蚊8蚊，饅頭又執2輪，執到11點鐘就翻去，頭就5點鐘起身。執還執，你自己要注意身體。我個仔都話要我唔好咁辛苦。我兩個仔都好好過，係啦。佢去廣州做過，一個禮拜有2天息，個禮拜都翻嚟拉我睇魚，同細仔豬講。我同細仔豬講，我頭先講大話啫，條靚仔乸呀。係，唔好喊啊！希望你身體健康，希望你心想事成嚇。係啦，好咁。